咁少，如果好似以前咁起公屋咧，即系浪费地皮，对香港好多市民又唔公平。我而家手头上咧有500多个证，政府一立口咧我就开工啦。知唔知呢个咩世界？呢个叫大把世界。你而家使紧呢个第一期咋？我哋买咗1000几个丁权，以后就继续买，继续起，分分一大个太古城啊！到时我就取换所度，开翻间中国神庙。呢啲冇阴公，我唔买福 B B 呢啲都走落当啲泥头落我块田度，偏爱我块田。其实你有咁大笪地，卖咗佢咪发达咯？我唔介意，还我何得？迟啲我哋新界就咁搬，系四弟。上次單嘢要搞得好好睇睇，你知我呢鄉下人幾斯文啦？何為邪鬼何為神？神鬼如何兩不分？真界嘅阿公就係、是。